嗰啲啊嘛。你咧？平時中唔中意釣魚啊？我比較 I。啊，咁即係你都中意做瑜伽嘅喎。咁你哋啱啱做啲咩？我第一眼成日去釣魚㗎，你我覺得咧釣魚咧可以訓練到呢個耐性啊。係啊。哦，台長，你好電燈膽喎！唔係，你當我冇到得㗎啦。你咁大隻，好難當你冇到係啊，喎。你當我冇到得㗎啦。我啱啱先俾人話，因為我少咁2嚿腹肌，所以唔中意。冇到得㗎啦，係啊，繼唔續啊。係啩？邊個啊？唉，唔記得啦，嗰啲傷心嘢唔好睇啦。好啦好啦，睇中咗邊個？話要揀專登揀一個，呢度揀一個最唔中意嘅，揀咗我。發揮下。嚇我都冇邊個話揀咗你啊？過嚟。好似係喺下邊嗰個。我都係純粹唔係啩？話純粹過嚟幫手做下節目咁樣。跳可能舞啊！之後有識到個，我跳 popping 啊嘛，中學嗰陣時已經學緊。食個拉麵啦。完咗個節目之後，好似有啲害都喎未啊呢啲嘢係啊，我身處嘅地方有啲遠啊。咁你點睇？係喎，你外國嘅喎係啊，Christy 啊嘛你再睇下，Christy 佢哋講 Ding 咩啊。喂，整個英文佢聽下啦， Christy 你哋英文交流啊，英文交流係咩？你得唔得啊，男仔？男仔你得唔得啊，男仔？我咁講啦。盡我能力啊，盡我能力。哦，OK。Nice meet you 啊，Junior。 Nice to meet you too, Christy。 Low 且性格， Mr. Low。即係我同佢嗰下 eye contact 對眼。 Nice to meet you。係，我 feel 到佢係我， Do you have any kind of hobby？我就會揀。無論佢係 Sure, my hobby is 啱 feel dancing. 感覺唔啱嘅話，就 And 算 you？ I know you are dancing, but how about Mr. Low？ Can you show us your dance？或者單身之餘，我都唔會想揀。我係會揀 Sure 一個跳兩嘢嚟睇下先啦，你中意跳舞大？家有感 I love 好感 fish。You love Fish，you know？喂，依家轉遊戲規 You 則 love，to being fish or you 依家 love 轉遊戲規則， fishing？轉遊戲規則唔係用英文交流，依家要用撈仔口音交流。撈有撈仔啊嘛撈仔口音係咩啊？我唔太懂喎，點撈啊？點撈？有人示範㗎。而家咩呀？就係紙幣。我咧中意釣魚啊！釣魚咧可以訓練呢個耐性啊！你訓練耐性咁，你係咪好耐㗎？訓練耐性點會係耐啊？你有冇讀書㗎？我唔識撈啊嘛，你真係撈喎！我好撈，所以我唔識你講乜啊？女仔咧，女仔唔識交流嘅。我唔係好清楚要點樣撈啊。基本上你講嘅嘢都你要啲女仔撈佢哋撈唔到佢嘅。真係撈唔啊到喎。即係我哋呢啲古惑仔嚇，日日可以瞓到橫朝白晏，又唔使教衰，零缺，再貼下 timer，但係可以教一屆。聽有啲咩字俾考慮？咩啊？你交界我啊？我想講，我一個字都聽唔明。我聽得懂啊！佢平時會交界喎。唔係啊，佢交界，set 下 timer，set 下 timer。喂，屌你老味，出邊火警啊！佢得閒交界噶嘛，雕下佢孖抽支唔係啊，我唔柄噶嘛。係啊，又唔使教衰啊！有多啲相處嘅方式。我話我哋啲古惑仔又唔使交稅，日日可以瞓到黃朝白晏，冇太多，但係可以食下大麻，可以溝通下。屌你咩好撚舒服？喂，你後面仲有句喎，你話你叫雞喎。冇啊冇啊冇講過。我聽我我聽得明啊！我淨係聽得明嗰句喎。我冇啊冇啊冇。我聽得明啊！你話交界啊！污糟啊！呢個人喂喂，咁再轉遊戲規則，聽再錯晒轉遊戲規則，喂玩緊其他嘅。要扮呢個用泰文口音啊，最後嗰個字。嚇？卡半卡，咩卡半卡。即係咩卡？咩級係啊咁啊？求其卡係啊，講完一句求其講一句卡。啲女仔水乜乜㗎，水乜乜水乜乜水點解水啊？晶晶啊，水晶晶，唔係水乜乜，水晶晶。拗緊偷奶。明啊！我話俾大家聽，拗緊偷奶就係要唔要做下愛？泰文我係唔係啊？講真講真，我實係咪㗎？唔係真係拗緊偷唔奶。係㗎，
懷疑佢啱先係膠界係真嘅。大佬啊！我泰國陀地啊！我咁講。泰文我淨係識顏色嘅啫喎。佢啱先叫膠界係真嘅，懷疑係。乜嘢啊？我冇講過，真係冇。佢係咪去泰國嗰啲 massage 然之後係蝕泰麻，我都話有蝕小哈泰麻，哈㗎？蝕泰麻。主持人佢詆毀我啊！佢詆毀你係正常啊，你競爭對象嚟噶嘛。佢人身攻擊我啊！佢攻擊你都係正常嘅喎。主持人啊係，應該要咁做嘅喎。應該要咁樣做嘅喎。喂嚟，哇乜咁我哋你哋競爭咁再勁轉第二個玩法啦。依家女仔還女仔傾啊，男仔還男仔傾啊，傾下邊個正啲啊？我都想咁認識下樣咁多位過嚟靚女。過嚟過嚟過嚟，分開。男仔過嚟，男士之男仔過嚟夜啦，係係啊。啊。喂，大家講下大家有咩目標先啦誒，。當有邊當我冇個都得㗎啦，我哋係啊，想你講啊我。哋想知你頭先玩成點先喎？啊咁你講咗先啦。係咯，你自唔係己飛咗嗱，一嚟你就 mark 定一個啦。咁係咪唔好同你爭先咁？唔係我冇 mark 嘅。唔係如果你我冇 mark 咁，唔係你講就得㗎啦。我冇哋 mark 就冇 mark 就唔同㗎啦，你 mark 咗我哋一定唔揀嘅。我仲喺度揾緊個 target。喂，唔可以咁樣㗎，你 mark 繼續咗都可以揀㗎。啊，咁真係冇咁辦法。點解你要其實你要嗰個 mark 佢先？一開始冇 target 點解你帶唔係唔係佢走先？我唔係一頭咧，咁我就唔係特登上嚟參加，咁都係過嚟食花生嘅。咁後尾俾人捉咗入嚟做嘉賓，咁我都唯有揀個你變咗粒花生喎。係啊。咁我唯有揀個我曾經最熟悉嘅人，咁大家避免大家尷尬之餘，即係你哋喺出哦面係有啲關係嘅。你唔係咩？咩啊？哦，唔係咩啊？冇啊！入到嚟就全新㗎啦，我就乜都當重新認識㗎哦啦。 ，OK。咁我為保個節目嗰個戲劇性啊，咁我唯有揀個熟悉啲嘅人，咁多啲我哋溝通嘅劇情，唔係多啲溝通我哋嘅環節啊，咁啊冇咁尷尬。咁所以跟住我哋都你溝通咗溝通咗會換 partner，咁嘗試下其他唔同嘅人。咁你哋去咗做咗啲咩啊？玩咗啲咩啊？冇啊，做下啲清純啲嘅拍拖活動咁樣啦，咩行下沙灘啊、公園仔啊，咪嗰啲老土嘢坐啊下長凳啊，食下爆谷啊，跟住玩下啲機動遊戲咁樣咯。咦啊！因為我哋老土本身我哋都已經做過好多嘢，即係以前認識過，咁應該係嗰啲唔需要再做啦，即係做翻啲比較簡單啲又有戲劇性嘅嘢，即係觀眾想睇嘅嘢。咁你哋有冇啲邊個目標 target 想法啊？即係可以講定嘅，唔一定，但係唔包，可能其他人都會搶嘅。梗係搶啦大家最中意睇溝通下場有冇撞目標先啦。咪嗰邊個插繩啊？你哋喂，阿虎哥講先啦，虎哥有冇 target 啊？我啊， Junior，我見你唔一定淨係得一個喎，你可以傾得幾講兩三開心喎個都得嘅喎。晴晴其實係 OK 嘅，即係佢都 talk 嘅，起碼有 feedback 先啦。但係就傾過兩句嘅，所以就真係 friend 唔到住。咁仲有冇第二目標啊？你第二心目中1、2、3、4咁樣排啦。其實反而第一個係金海晴，嗯本身啊，本身係即係而家就算而家排在第一個係金海晴，第二個係啱啱嗰個係咩話咩色頭髮㗎？粉紅色啊？ ？Christy， Christy，第二個係 Christy，第三個咧？第三個係嗰個愛立咯。哦，即係最尾就李子晴。係啊，李子晴啊，熟人嚟㗎啦。哦，係啊。咁土哥咧？你咧？我有一半我本身都識個。你排一排個順你序咯，睇排一排啊，下係咯啱啊，。排一排啊。最中意邊個啊？最中意邊個？嗱，如果爭